Hello，大家好，我係 Andy 叔，粟米嘅叔。每當我講 AI 一啲產品嘅時候啦，咁其實大家都會話，喂，呢隻 AI 香港用唔到啊，呢隻 AI 係要用 VPN 先用到啊咁樣。咁我就希望咧，就想整一條片咧，就同大家講下，而家我哋喺香港究竟可以用到乜嘢嘅AI model 咧？咁我希望呢條片咧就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其實我哋希望咧都每個人咧都會有一隻自己比較啱自己用嘅 AI 啦。因為其實而家啲 AI 咧好似出好多咁噶啦，係咪啊？咁但係事實上咧隻 AI 我覺得其實嗰個能力都差唔多，即係已經係能夠解決到我哋好多日常嘅工作上嘅問題都係差不多咁樣。咁只不過咧就睇下你覺得呢隻 AI 同你傾偈嘅時候咧，佢嗰個語氣啊，或者嗰個反應啊，係咪你同你夾到啫？香港嘅朋友咧都有啲問題嘅，就係我哋一定要用 VPN 先可以上到 ChatGPT 嘅。咁但係事實上咧，我哋又唔一定要用 ChatGPT 先可以玩到 AI 噶嘛。咁其實仲有好多個廠牌咧都係出咗好多唔同嘅 LLM AI 俾大家用嘅。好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就同大家咧就篩選咗大概5到6個啦，大家都可以喺香港唔使用 VPN 玩嘅 AI model 嘅。咁第一個我哋先嚟講嘅就係DeepSeek 啦。咁啲 DeepSeek 咧就係一個國產嘅牌子嚟嘅，深度求索。咁佢第一個好處咧就係首先第一個件事就係唔使用 VPN 啦。咁第二件事咧就係話佢喺嗰個 coding 上嘅能力咧，即係寫程式方面嘅能力咧就比較強少少嘅。當我哋咧去諗一隻 AI 係咪夠勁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同其他 AI 做比較嘅。咁我哋先睇睇呢個 Artificial Analysis 嘅網站啦。咁我希望大家咧都係聽完呢條片之後咧，都可以自己得閒上呢個網站睇，因為其實 AI 咧出日新月異嘅，即係我好難同你講話，今日咧就邊個 AI 就勁過邊個 AI。咁其實呢個好空泛嘅呢啲説話，咁你就應該自己咧就上一啲比較嘅網站去比較啦。每次出新嘅 AI 嘅時候咧，都有好多嘅人咧去同你做一啲評測嘅。咁而呢啲評測嘅分數咧就會擺咗喺呢個網站度啦，就會同其他嘅 model 去做比較嘅。嗱，咁我而家先望一望啦。嗱，咁我哋先第一件事就去 model 呢個位啦。我哋望一望先，撳一撳 model。咁其實你比較一隻 AI 咧，主要嚟講都有幾個唔同嘅位置可以比較啦，就係嗰個叫做人工智能嗰個指數啦。嗱，咁呢個人工智能指數咧，其實佢哋融合咗好多唔同嘅人工智能測試咧，得翻出嚟嘅一個總分嚟嘅。你可以咁樣理解，三大嘅方向要諗嘅，就係話佢個智力方面嘅總分有幾高啦。咁第二個就係佢寫程式方面嘅總分有幾高啦，個 coding index 有幾高，放落去一啲唔同嘅測試嘅，例如我放落去一個考慮智慧嘅測試，咁呢個智慧嘅測試咧就會歸類為呢個叫做智能嘅指標啦。如果我哋考嘅試係全部都係考一啲寫程式嘅試咧，咁就會歸類為 coding index 啊。咁第三個咧就係呢個叫做代理嘅 index 啊。咁咩意思咧？就係話如果我哋要去做一啲工作，而呢啲工作咧係唔係淨係得答你一啲答案嘅，而係佢需要用到唔同嘅工具嘅，例如佢需要用個瀏覽器啊，佢需要幫你去開戶口啊，佢需要幫你去整 PowerPoint 啊，呢啲咁嘅代理工作咧，咁咧就為之一個叫代理嘅指標啦。咁我哋有3大指標嘅，咁我睇翻咧你自己想用隻 AI 嚟做乜嘢？咁我舉個例子，例如話如果我想用隻 AI 係嚟寫 program 嘅，咁我就會睇 coding index 究竟而家暫時最強嘅 AI 係邊隻咧？嗱，咁而家暫時最強咧就係Gemini 嘅3.1嘅。其實 Gemini 3.1咧都可以喺香港用到嘅嚇，我陣間就會講。咁GPT 即係 ChatGPT 5.3啦，都好勁啦。咁我哋近排有一隻叫 Claude 嘅 AI 咧4.6啦。咁我哋深度求索排到邊度咧？就排到去深度求索 DeepSeek 就37分啦，就排行第中間咯，係啊，中間咯，係啦。咁話好唔好咧咁樣？咁睇翻你自己想寫嗰個 program 有幾複雜咯。咁如果你話我唔係想寫好複雜嘅嘢啫，即係簡單嚟，我想整個 Excel 表咁啊，我想整一個簡單嘅一個網上 Apps 咁樣，都唔係啲好複雜嘅嘢啦，係咪？咁其實深度求索就 OK 嘅。咁但係如果想整一個大型嘅 project，中間係有好多唔同嘅邏輯嘅，咁可能你就會揀翻一個比較勁嘅 AI 咯。好啦，咁呢個就係大家去比較下啦。呢個係一個總分嚟㗎。咁我哋就先睇下另外一個叫做智能總分先啦。咁智能總分嚟講咧，而家我哋喺香港用到嘅 AI 咧，大概就去到 Gemini 啦，係啦，因為 Gemini 都可以喺香港用到嘅。咁然之後咧就 DeepSeek 咧就排中間嘅，係啦。咁啊睇翻你自己個需要而定啦。好啊，咁我翻轉頭講翻 DeepSeek 啦。咁 DeepSeek 咧登記其實好簡單嘅。咁暫時嚟講咧，你就淨係需要用你個 email 登記就 OK 噶啦。咁但係如果你有國內電話，你都可以去做嘅。
咁啊，我就冇國內電話啦，我就用 email 啦。係啦，咁你簡單登記咗之後咧，你就可以入到嚟呢個深度求索嘅版面啦。咁可以有 deep thinking 啦，咁就諗得會深入啲啦。咁另外你可以揀一個 smart search，可以搜尋埋互聯網嘅唔同嘅資訊答你嘅。咁呢都好基本嘢，我就唔喺度特別講啦。咁啊，值得一提嘅咧，就應該呢幾日啦嚇，DeepSeek 就應該會出一個新 model 嘅。咁大家就拭目以待，睇下佢個功能係去到咩嘅境地啦。因為佢就話佢 coding 會比較強少少嘅。另外一個喺香港能夠用得嘅 AI 咧，就叫做通義千問啊。咁通義千問咧，其實咧我就覺得都係同 DeepSeek 差唔多款嘅，不過睇下你自己中意啲乜嘢嘅 style 啦嚇。咁你就個網站咧就係 QWEN 係啦。咁入到嚟嘅時候咧，亦都係可以免 VPN 註冊都可以用到嘅。呢條片我盡量都講一啲大家都唔使用 VPN 啊，直接可以用到嘅 AI 啦。咁其實裏邊嘅功能咧都係大同小異嘅。嗱，咁入到嚟呢個通義千問啦嚇，咁你亦都可以去揀唔同嘅 model 啦。咁佢又有 3.5 啊、3.5 Fetch 啊。咁至於邊隻 model 好過邊隻 model，同埋啱唔啱你用咧，就大家自己睇翻頭先介紹嗰個叫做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嘅 Analysis 嘅表啦。咁理論上嚟講咧都差不多嘅。咁通義千問佢個好處咧就可以生成啲圖片咧就會靚啲啦。咁你睇你想用喺咩嘅功能上啦？咁啊，如果係一般想生成圖片嘅話咧，就可以用呢個通義千問嘅。咁下一個要介紹咧，我就比較中意啦，呢排成日用嘅就係終於有一啲咧就係來佬貨啦，就係 Gemini 啦。咁 Gemini 咧好多朋友仔咧都會話用唔到喎，用唔到喎咁樣。咁事實上咧，佢唔係一個免費軟件嚟嘅，佢係你要俾錢嘅。咁但係你要課金咧，你就係要買一個你要登記一個咧 Google Workspace 嘅。咁你登記咗 Google Workspace 之後咧，你就可以咧就每個月就可以用呢個 Google Gemini 啦。咁如果你萬一唔俾 Google Workspace 嘅錢咧，你係用唔到嘅。好得意嘅，即係你俾咗 Google Workspace 嘅錢，你就可以喺香港咧就用 Google Workspace account 去用呢個 Google Gemini。嗱，我自己覺得咧，佢生成圖片啦，近排有一個創作音樂啦，其實佢嗰個邏輯分析力啦，我自己覺得咧係最值得課金嘅。暫時嚟講，ChatGPT 我就麻麻地咯，我覺得好似越嚟越爭少少，好似越嚟越都唔係咁好嗰時。有時我覺得佢啲速度又慢啊，或者佢答嘢好似唔係咁啱我自己嘅胃口啦嚇，或者佢答得唔係咁精確啦。咁我自己就會用 Gemini 嘅。佢有個好處就係話咧，佢可以直情分析到咧你擺喺 Google Workspace，例如話你 Google Cloud 裏邊嘅資料啦，咁變咗你就唔使再將啲資料咧就 copy 擺落去呢個 Gemini 度啦。你直接撳呢個加號啦，你就可以 call 翻喺你個雲端硬碟裏邊嘅資料嘅。咁佢基本上咧就同成個 Google Workspace 嘅生態咧就整合咗咯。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正嘅。好啦，咁我再講多個國產 AI 啦，就叫做月之暗面啊。月之暗面咧，我自己覺得都睇高一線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嗱，咁啊入到嚟 Kimi 度啦，因為其實你望下佢個分數咧 Kimi 其實都唔係排得好低嘅。如果你話 Kimi 嚟講咧，佢都係47分喎，係嘛？佢僅係低於 ChatGPT 5.2喺嗰個智能嘅分數嚟講。咁但係其實咧佢有多得意嘢嘅。好啦，咁啊入到嚟先啦。好啦，咁我都玩咗一陣啊。咁例如話你可以叫佢整一個網站嘅 HTML 啦，我覺得佢整得幾好嘅。例如話你可以叫佢 export 一個叫 Word 嘅文檔啦，你可以叫佢整個 PowerPoint 啦，你可以叫佢寫曲啦。嗱，咁最近佢就多咗個叫Kiwi Core 啦，就去接埋呢個 Open Core 去一齊做嘢嘅。但係我呢個就未試啦。咁如果大家想睇我測試嘅話，就不妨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咧，就到時有出新片嘅時候咧，就同大家講噶啦。咁總括嚟講咧，Kimi 我覺得呢隻 AI 咧都喺呢個中國隊嚟講，我覺得都可以睇高一線嘅。佢自己嗰個 function 會比較多少少。咁但係我就今集就唔同大家試啦，大家都可以留意下隻 AI Kimi 月之暗面嘅。好啦，咁最後咧就講多兩個啦。咁另外一個咧我都會經常用嘅就係Elon Musk 嗰隻 Claude 軟件啦。嗱，呢隻 Claude 嘅 AI 有啲咩好處咧？佢個好處咧就係佢就直接喺呢個Twitter 啦，即係而家我哋叫 X 啦嘅用戶度咧，就去攞資料嚟做培訓嘅。咁變咗例如話你想知一啲好快嘅更新，例如話我啱啱出咗一啲國際新聞，你想去追蹤嘅。咁喺個 Twitter 度或者 X 度係有好多人講呢件事噶嘛。咁你就想快啲去整合一啲資料嘅時候咧，我就會比較偏向用呢個 Claude 啦。呢個 Claude 咧喺香港嚟講咧，亦都係唔需要 VPN 就可以登入到噶啦。同時間咧，佢
佢嗰個內部審查咧會偏向低少少嘅，即係例如話你問一啲比較敏感啲嘅話題啦，例如話可能你宗教啊呢啲問題啦，咁 Claude 咧佢就會答得比較闊啲嘅，佢會比較容易去答嘅。但係你可能你去到Gemini 或者 ChatGPT， 特別係 ChatGPT 啦，佢對一啲敏感嘅話題咧，佢就會自我封鎖咗唔答你噶啦。咁如果想暢所欲言或者想問一啲你自己覺得比較敏感嘅問題咧，我哋就可以問 Claude，同埋新嘅問題咧都可以問 Claude 嘅。我覺得 Claude 都係一隻免費同時間可以喺香港用到嘅 AI 嚟嘅。係可以都介紹俾大家。好啦，咁最後一個咧就我要介紹一啲咧開源式嘅 AI 啦。咁頭先我所介紹嘅所有 AI 咧，全部都係屬於閉源式嘅 AI。嗱，咁閉源式嘅 AI 嘅唔好處咧就係話，咦，我都唔知道究竟你嘅培訓資料來源係啲咩嚟嘅喎，係咪啊？咁你睇你想唔想咯？即係例如話你去餐廳食嘢咁樣，有啲人咧就好嘴刁嘅，我就想知道咧究竟你嗰個餐廳塊牛扒嘅來源係咪一啲有機嘅農場，中間有冇剝削啲童工啊咁樣？咁呢個來源地，呢個資料嘅來源，你想唔想知多啲咧？咁如果你想知多啲嘅話咧，你就可能你會偏向用一啲 open source 嘅 AI model 咧，就會啱你多啲嘅。咁但係 open source 嘅 model 有個唔好處嘅，由於佢太公開啦，太乖仔啊，佢用啲來源太乖啦，咁變咗咧你出嘅response 咧，即係出個反應咧，就會係比較老正啲咯，就可能會嗰個智能上咧就會比一啲閉源嘅 AI 咧就會稍為弱啲嘅。咁呢個咧我另外錄條片咧就會再講，究竟開源嘅 AI 同埋閉源嘅 AI 究竟喺個智能上有啲咩唔同咧？同埋點解我哋會用一啲即係既然佢嘅智能都唔係勁一個閉源㗎啦，咁點解我哋仍然都有啲人係想用開源嘅 AI 咧？咁呢個我另外一條片就會再講㗎啦。咁啊，希望大家 like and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關於開源嘅 AI 咧，同時間我哋都可以免費用到嘅咧，就係 Llama 啦。嗱，咁我哋咧就要另外安一個咧 open source 嘅軟件嘅，就叫做 Ollama。咁啊，我哋下條片咧就會再講啦，點樣可以用 Ollama 咧喺自己部機度咧就安裝一啲免費啊開源嘅軟件，就算你唔需要用 VPN， 你自己喺自己部機度咧都能夠用到嘅。好啦，講到呢度咧，就同大家 update 下啲班務先。咁我哋有一個課程咧，就叫電繪與平面動畫證書嘅。咁呢個課程咧就會有香港嘅持續進修基金資助啦。咁本來嘅學費咧就係12,800蚊啦。咁13堂課咧，如果係 Cam 嘅資助之後咧，你實際俾咧就係2,620蚊嘅。咁呢個課程咧就會做多2期咧，就會唔再做噶啦。咁我哋就最後2期啦，就3月3號啦，同埋3月31號嘅。咁如果大家報名嘅話咧，我諗大家就報我哋3月份最尾一班係啦。咁呢班開完之後咧，就唔會再開有持續進修基金資助嘅電繪課程噶啦。咁我哋反而咧就會將啲電繪課程咧就改為一啲再細啲嘅班啦，就唔會係13堂啦，可能會係分單元咁去教嘅，可能係單元1就一個班啦，單元2一個班咁樣。咁如果大家都想 cam 到 CEF 去讀呢個電繪課程嘅話咧，就不妨咧記得咧就喺樓下資訊欄度咧就揾我哋嘅 WhatsApp， 就叫 admin 幫你大家報名啦。因為過咗最後咁堂咧，3月30號嗰堂咧就暫時嚟講咧就呢個課程就唔會受到CEF 嘅資助噶啦。咁裏邊學嘅嘢咧就係教你點樣用電繪板啊，例如我哋用Crip Studio Paint 啊，同埋 Procreate 啊去畫啲電繪啦，同埋做啲簡單製作嘅2D 動畫咁樣嘅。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叫你朋友報啦。就唔係我教嘅嚇，係我哋另外請咗位咧好專業嘅電繪老師咧 Angela 咧去教大家嘅。咁啊，不妨大家睇睇呢個網站。好，如果有興趣報名嘅話咧，就記得 click 一條 link 同埋揾 admin 報名啦。好啦，咁我今日呢條片咧就講到係咁多先。咁如果大家都想知道更加多 AI 嘅嘢咧，就不妨 like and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